大家好，又係我雪賢啦。今日咧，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裝備。咁咧，我嘅主武器咧就係、主要咧就用短槍啦，同埋碌啦，同埋呢個掃把同埋銀槍嘅。係啦，咁我一陣先講解下呢幾把槍有啲咩用啦，同埋有啲咩好處啦。咁我首先就講下我頂帽先啦。我頂帽嘅咧嘅主技能咧就係、對戰開始嘅時候咧就有30秒嘅狀態啦，咁咧就會加移速嘅，咁係變烏賊同埋人嘅行嘅移速咧就會增加嘅。咁主技能嘅右手邊嗰個咧就係、加你嘅大技嘅性能啦，咁咧就每一個咧就會加好似0.幾個 percent 嘅，咁其實都 OK 夠用噶啦。加咗就真係爭好遠嘅。咁然之後咧到左下邊嗰個咧就係、你俾人射中咗嘅時候咧，咁咧你嘅回復量咧，即係你嘅七彈嘅回復量咧就會減少嘅。咁呢個咧就會幫你升翻少少，即係冇咁影響得咁大啦。咁右手邊嗰個咧，咁就係你嘅人形嘅時候嘅移動速度。咁好啦，咁我件衫啦講下。咁咧件衫咧就係犀利啦，呢個主技能咧就係殺咗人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人哋嘅復活時間增加，係啊。咁咧我又唔知佢會增加幾多，咁我又冇測試過，咁我又其實咧就即係我覺得加0.幾秒其實都已經夠用，其實已經係可以令到成個比賽嘅節奏就會唔同咗啦。然之後隔離嗰個咧就係、踩落人哋嘅墨水嘅時候咧，就會影響，即係你嘅移速咧就會冇咁影響嘅。咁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到我對鞋啦，對鞋咧就係、主技能咧。就係跳嘅時候咧，就令到人哋睇唔到啊，着地嘅地點。咁但係咧，就好似更新咗之後咧，就係話如果太近敵人嘅話咧，其實都會睇到嘅。咁可能咧，我將來會轉嘅啦呢個。咁然之後右手邊個咧就係、你嘅主武器嘅射出去嘅七彈就會減少嘅，係啦。咁下邊嗰兩個都係一樣啦。咁就大技嘅性能就會增加嘅。好，咁我嘅其實大致上就係咁上下啦。咁我哋講下槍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講下呢支槍先，係啦。咁呢支槍咧，我覺得佢最勁嘅地方咧，就係、有得騷擾人，同埋有得保護隊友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咧炸彈咧就可以騷擾人或者去佔地嘅時候有用啦。咁其實咧佢輸出都幾高嘅。咁其實又可以殺人，又可以騷擾人咧，其實都真係幾好。咁同埋呢支槍嘅距離咧，就都幾舒服下嘅。咁大約就係咁上下啦。咁其實都射得中噶啦，係啦。咁樣咧，咁然之後咧，咁佢大技啦。咁我首先儲一儲佢大技先，係啦。咁佢大技咧撳完之後咧，就會有個第一陣咧就會有個盾喺自己身邊嘅。咁呢個盾咧就係、可以擋人哋。如果佢殺你嘅時候咧，你就當有1.5個自己，即係平時咧就係1嘅。咁而家你咧就會多咗0.5，咁你嘅就冇咁快死啦。咁其實打團戰啊，或者衝入敵方陣地殺人嘅時候咧，就非常之有用嘅。咁我係用最貴嗰支碌嘅，即係最高呢個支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呢把碌咧，就係、我又中意佢範圍比較廣啊，係啊。雖然咧，你睇下佢嘅射程咧就真係好遠嘅，係由呢度可以打到嗰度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射程都好遠下嘅，係啊。咁同埋咧就係佢嘅 R 技咧就可以咁樣嘅。咁呢個嘢咧就係、可以頂住敵方一陣嘅輸出啦。咁可能就有咩事就掉出嚟咁樣頂住啊，就係咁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咧就係、最中意咧就係佢嗰招大技。因為呢啲碌嗰啲大技咧，好少有佢呢個大技嘅。我儲一儲先。咁佢招大技咧就係咁樣，即係狂掉炸彈。嗱呢個嘅13三角咧，就同啱啱嗰個桶嗰個咧係唔同嘅。佢嘅爆發咧係快啲，雖然輸出就少啲，但係咧就爆得快啲嘅。咁我覺得咧就佔地嘅時候咧就非常之有用。佢已經即係呢個碌咧已經好大㗎啦，嗰個範圍。然之後再加埋你嗰個炸彈嘅話咧，根本就係佔地嘅王者，冇人可以，即係冇地方你佔唔到嘅嘢。其實又可以殺人嘅呢個，不過我覺得碌嘅話都係佔地為最主要啦。
咁咧就係佢唔單止射速快，又舒服打得，然之後同埋佢支大，佢嘅副武器又係炸彈，呢個炸彈真係犀利。然之後咧同埋啊佢支大先犀利，佢啲大簡直係冰壺狂掉冰壺，又可以佔地又可以殺人，真係犀利。同埋佢嘅儲嘅時間咧其實都唔長嘅，好快就有，因為佢嘅射速好快。其實你佔地佔得好快嘅呢支嘢，其實你睇下好快，射120簡直係冇難度咁樣，好快真係。只不過係一個瞬間，咁你就殺咗個人啦。咁我覺得咧呢支嘢咧殺人咧就一流，不過咧咁就冇咗保護隊友嗰個分順啦。咁就要大家要有得取捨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打團戰又好，打打 Van 又好啦，打普通戰又好啦，其實佢嘅用處咧都係好廣泛嘅。咁就同頭先嗰支銀色槍差唔多啦，不過佢支大咧就可以殺人多嘅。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。